咁好似呢個電動款嘅咧，我哋都有得揀下，要選翻嘅。嗱，好似呢隻咁樣，我哋3人位嘅梳化。嗱，咁呢個將個台呢個腿托咧伸出嚟，然後啱低可以喺度翻到個廳度咧都可以啱低休息一下。都非常之舒服嘅，反正咧款式多多，嚟到現場咧我哋都可以慢慢揀嘅成品家私同埋訂製嘅一個工廠店嚟嘅。咁佢呢一度嘅話，成個展廳咧都4000幾平方嘅，咁啊然後咧仲有自己嘅工廠，加埋嘅話係6000幾個平方，相當於香港講緊嘅7萬尺咁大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呢啲咧就係成個房間嘅一個佈局啦。後頂咧仲做埋啲一個吊頂呢啲東西嘅。而且呢個位置仲有亮點喎。呢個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咁呢個係一個 U 字形嘅衣帽間呢種設計嚇。當然睇翻你個單位咧有冇咁樣嘅一個設計戶型啦。但係呢啲呢啲材質嘅同埋我哋呢啲款式嘅櫃咧，全部都可以咁樣訂製翻嘅。因為市面上咧其實有好多發展商嘅啲戶型咧係會帶我哋嘅飄窗嘅，咁而且係好多都係駁唔到，咁就會訂製翻呢種榻榻米嘅。冇錯，咁下邊咧全部都可以收埋啲冬天啲被啊、啲大件嘅嘢。咁呢邊咧就係上牆嘅一啲吊櫃啊，做下啲上面床頭上面啲書櫃啊之類啊雜物嘅嚇，類似於玄關櫃嘅一個設計啦。冇錯。翻屋企，然後將嗰啲長嘅大褸啦就掛喺上面，下低咧就坐住喺度着鞋啦。呢個位置仲可以做埋訂製張軟墊咁樣加埋上面呢啲全部都可以做啲燈帶，可以訂製化，你可以選擇做亦唔做都得嘅。呢啲有唔同嘅顏色啦，啡色、白色奶白色嘅，係啦。咁如果係話我哋過嚟呢邊揀款式嘅話咧，都可以同埋我哋一齊入嚟呢度參觀一下，然後睇下自己想要邊一種板材嘅。冇錯。Hello， 大家好，又係我華迪啊。Hello， 大家好，又係 Iris。係啦，好幾日冇見面啦。咁近期咧，我哋都喺度忙緊咧，帶客戶去睇樓啦，同埋做緊我哋嘅一啲售後服務嘅。咁今日咧經過一日嘅休息之後咧，終於咧亦都得閒出嚟同大家咧拍翻啲視頻影片啦，同大家介紹翻一啲唔同嘅嘢啦。咁之前咧，我哋就一直都未有得閒嚟拍呢啲家私嘅一啲嘢嘅。咁今日咧抽時間出嚟同大家去拍一拍下。其實我哋一直都有合作開嘅一啲大嘅廠家啦，同埋一啲店家啦，啲家電啊、家私啊等等嘅售後服務呢一 part 咧，一直都係有做緊嘅。只不過之前比較少拍片去介紹咁解啫。咁比如好似我哋今日所介紹翻嘅呢一間咧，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家私成品家私同埋訂製嘅一個工廠店嚟嘅。咁佢呢一度嘅話，成個展廳咧都4000幾平方嘅。然後咧仲有自己嘅工廠，加埋嘅話係6000幾個平方，相當於香港講緊嘅7萬尺咁大嘅一個地方嚟嘅。OK， 咁呢度咧佢所提供嘅服務有咩嘢咧？有成品家私，有櫃體訂製，有家私嘅訂製嚇，包括呢啲床啊，想要幾厚啊、厚度啊、軟腍度啊，全部都可以訂製翻嘅。咁我哋咧其實就同呢一度嘅工廠店嘅老細咧都好熟嘅李總嚇，咁我哋相熟所以先至知道咧，佢其實就唔齋係做呢一個啦，佢仲有做其他，一陣間慢慢同大家講下。咁先睇翻我哋其中呢一 part。咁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家私成品家私嘅展廳嚟嘅。呢度咧又做咗啲我哋嘅梳化啊、茶几啊等等嘅。咁佢呢一度除咗有做訂製式嘅家私同埋櫃體，仲有我哋嗰啲市面上常見嘅大品牌。呢個係顧家，對面仲有我哋嘅席夢思啊呢啲啦。所以之前我哋都有帶呢個客戶粉絲過嚟呢度買過呢種成品家私嘅。咁當時咧就係揀套餐嘅，因為佢係一個基礎套餐啦，然後再根據翻自己嘅需要，然後咧去加咯，都加減都得啦。呢個18999蚊咧，咁佢就帶一個三人位梳化同埋咧一張茶几、一張餐台、4張餐凳、一張床同埋一個床墊，係啦。咁而且都唔係話淨係固定只有某一個，你仲可以選入邊都係啦。可以睇翻呢啲梳化咧，全部採用嘅係真皮梳化，非常之舒服嘅，而且都係帶電機嘅嚇。冇錯啦有啲帶電機，有啲唔帶電機嚇。咁呢邊咧亦都有床褥嘅都可以睇翻嘅唔同嘅款式、唔同嘅商品都可以選擇，而且價錢1999蚊就有啦，非常之筍嘅。咁如果你覺得18999仲係貴，仲有我哋嘅15999都可以做到梳化、茶几、餐台、4張餐凳、床同埋呢個床墊，係啦，一樣都可以做到嘅，豐儉由人款式係非常之多嘅，包括好似呢度咁樣有啲咁樣嘅搖搖椅，係啦，整張咁樣嘅翻嚟做翻，如果你個單位做咗風窗咧，個陽台露台嗰度咧，整張咁樣嘅梳化仔出去坐到咧，喺出邊嘆下啡，望下出邊嘅風景，或者喺個陽台度就咁曬下太陽咧，都好舒服喎。冇錯。
係啦。咁啱啱我真係好想瞓着。我哋之前客戶咧都好中意呢一個，不係啊過後嚟佢諗咧，覺得有少少牙掟啦，就冇教。咁其實咧，我上個星期咧先帶咗我哋嘅業主過嚟去睇咗嘅，咁然後前兩日咧亦帶咗我哋其中一位粉絲朋友，佢唔係揾我哋買樓個粉絲朋友嚇，但係咧就揾到華啲呢邊咧話，華啲我哋一直都 follow 開你哋嘅 channel， 好相信你哋嘅為人嘅，所以想揾我哋可以幫佢介紹啲家私啊咁樣嘅。我上個星期咧就星期日咧帶咗我一位業主過嚟呢度睇家私，同埋訂製嘅一啲櫃啊。係當其時咧，佢就好中意呢一款 sofa，因為佢個靠背可以前後調嘅。可以演示俾大家睇下。係啦，咁樣咧就係正常嘅一個 sofa 嘅闊度、窄度啦。然後呢一個扶手位咧都係可以調嘅。係啦，可以調嘅啦。係啊，幾舒服㗎。我覺得呢種咧就好適合，即係話你一個瞓覺嘅話都 OK 嘅。唔係啊，嗰種咧，你香港嗰種情況下咧，好多香港人中意。即係喺客廳睇電視咁樣坐㗎嘛啊，係啦，我哋真係有啲業主係好中意咁樣嘅一個坐姿喺屋企，因為好放鬆好舒服啊嘛，係啦，咁呢種大嘅梳化咧就非常之適合嘅。咁然後佢嘅顏色啦，同埋軟硬度啦，呢啲全部都可以揀嘅，訂製化嘅，而且可以訂製嘅，即係話你佢俾到你揀嘅唔夠嘅情況下，你仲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去訂製翻。嗱，好似呢邊嘅一啲茶几。佢仲可以帶埋一個插梳位啊，呢啲咁樣去訂製法都有嘅。咁呢張咧就係我哋嘅貴妃梳化4人位嘅。係，而且呢一個梳化4人位啊，睇翻個價錢啦。我睇翻啦，3米2嘅。3米2，然後咧係真皮嘅，但係咧7688。咁揾到華啲夫婦呢邊過嚟咧，仲會有額外嘅折扣優惠俾到大家嘅。咁然後呢一個茶几啦就3000。成套㗎啦，呢度係成套啦，呢個。仲有帶2張我哋嘅呢一個凳俾大家嘅，所以嘅話就非常之抵嘅。OK， 咁再嚟睇翻呢邊嚇，同樣都係咁樣嘅啲場景化嘅展示啦。係呢啲全部都係可以揀嘅啲皮嘅顏色啦，都會有冇錯，哇真係好軟熟嘅。係啊，佢有唔同嘅一個皮色啊、皮質啊等等，都係可以訂製化嘅，唔係話就係齋係我望到呢個款式好中意，但係冇嗰隻中意嘅顏色啊，咁解係咪啊？係。好啦，咁呢個海馬7星嘅床墊啦，咁然後同埋呢一個賭台嚇，我哋端午節成交嘅其中一位客戶咧，佢就一定要話之後一定要將嗰個廚房拆咗佢，係啦，搞 open kitchen，然後配翻一張咁樣嘅。冇錯，咁啊呢個賭台式嘅咧，你呢度位置就非常之適合做開放式廚房嗰種啦，食飯。烹飪都可以喺張台上面操作。嗱，我演示俾大家睇下呢張台咧都好正，好勁嘅嚇。咁呢一張台咧，我當時我業主我上個禮拜星期日帶過嚟業主咧，都係好中意呢款台。佢係可以咁樣拉出嚟變成6人位。係啊，係啦。咁呢邊就可以3人位咁樣擺。係啦，你如果少人食飯嗰時褪翻入去，又唔係咁牙掟。係啊，呢個真係好適合平時會比較多朋友一齊翻嚟去玩去度假，然後翻嚟自己一齊煮下飯食咁樣嘅。冇錯。OK， 咁我哋再轉過嚟呢一邊睇下其他嘅款式先嚇。呢一塊嘅話咧就顧家家居啦，同埋其他品牌嘅一啲。冇錯。咁我哋就詳細嘅款式就唔一一講解啦，大家嚟到現場都可以睇嘅。我大概同大家睇下呢一個展廳唔同嘅款式啊，各種類別啊嚇，好似呢啲可以做咩服務？係啦，呢啲矮嘅電視櫃梳化都係有嘅。呢啲就係我哋嘅闊位梳化，全部都有嚇。咁呢一邊咧就係全部都係梳化區，簡單睇睇啊。重複嘅我哋就唔簡單講，唔會詳細講啦嚇。好似呢度嗱，呢啲款式非常之多嘅。呢啲台嘅話就係圓台加我哋嘅一個旋轉。呢個旋轉平台，我覺得圓台其實都比較適合嗰種南北通嘅戶型嘅。係啊係啊，咁呢啲就比較大嘅話，就適合翻個空間比較大嘅嗰種戶型啦。比如開間可以去到4米嘅呢種啦。3米幾都 OK 㗎啦，其實都可以嘅，但係即係主要嘅餐廳可以夠大咯。3米2嘅 sofa OK 嘅喎，3米8開間都可以用啦。係，好，咁我哋再過嚟去睇下呢一邊嘅一啲訂製化嘅。嗱，比如呢邊開始咧，就全部係有啲訂製化嘅一個，比如我哋啲櫃體訂製啦，呢啲櫃呢啲書櫃咧，我哋仲可以加啲燈條啊，可以觸摸式嘅，而且係呢個延遲關燈嘅呢種款式嘅，非常之好睇啊！咁我哋業主咧亦都有，即係話比較中意呢種款式，都考慮之後做翻呢啲嘅。咁呢邊咧就係啲櫃體嘅訂製啊，同埋一間房嘅一個整體嘅一個佈局設計啦，一整個格局啦，好似呢啲櫃體咁樣，都係可以訂製咩板材。咩顏色？咩即係摸起身嘅把手款式？係呢個就係膚感嘅。係啊嗱，咁我睇翻
全部採用嘅都係我哋啲環保板材嚟嘅，無異味低無甲醛咁樣嘅。或者係你唔中意佢個櫃面係個板嘅話，可以放玻璃都得嘅。入邊收塊我哋嘅呢一個全身鏡。咁你如果呢一個位置你想做嘅話，我哋嗰個業主咧中意做成嗰種全部成塊玻璃嘅嗰種款式都可以㗎嚇。咁再過嚟呢邊咧係做咩咧？訂製嘅榻米嚇，呢啲全部榻米床下邊咧就係我哋啲儲物櫃啊，呢等等嘅嗱咁樣。啲儲物櫃，因為市面上咧其實有好多發展商嘅啲戶型咧係會帶我哋嘅飄窗嘅，咁而且係好多都係駁唔到，咁就會訂製翻呢種榻米嘅。冇錯，咁下邊咧全部都可以收埋啲冬天啲被啊、啲大件嘅嘢。咁呢邊咧就係上牆嘅啲吊櫃啊，做下啲上面床頭上面啲書櫃啊之類啊雜物嘅嚇，或者做呢種一整個過嚟嘅一個書台，買啲櫃位都 OK 嘅。咁同埋呢度咧有呢種咁樣嘅可以隱藏式嘅拉手，又有係膚感嘅嚇。咁然後咧全部係訂製同榻米做埋一齊嘅一體櫃嚟嘅。係呢個咧就類似於玄關櫃嘅一個設計啦。冇錯。返屋企，然後將嗰啲長嘅大褸啦就掛喺上面，下低咧就坐住喺度着鞋啦。呢個位置仲可以做埋訂製張軟墊咁樣加埋上面呢啲全部都可以做啲燈帶，可以訂製化，你可以選擇做亦唔做都得嘅呢啲。包括呢啲勾你亦都可以選擇加勾上去，或者冇勾都得嘅。冇錯，全部根據你嘅需求，一去訂製嘅。我哋開翻燈先呢邊。呢邊咧仲有一個我哋中式嘅，呢個係我哋中式嘅一個餐廳同埋一個會客室嘅一個款式。中式嘅話咧，暫時我哋啲客戶朋友同埋業主就比較少揀咯，即係比較多可能本身大陸朋友咧有啲可能會中意呢種比較中式嘅，因為香港業主可能比較多人係接受翻啲歐式嘅新式嘅一個款式啦嚇。係啦。嗱，我唔知呢邊咧就係我哋啲會客廳咁樣嘅一個設計，呢種係我哋上牆式嘅呢種咁個酒櫃啊啲地方啊，電視櫃啊咁樣咯，全部都係 OK。咁再過嚟呢一邊，呢邊咧我哋係設計師嘅上班嘅地方。咁所有你想要做嘅訂製款咧，我哋都會有設計師去幫你統一去訂製翻你。個尺寸數據全部上門去量過，然後做翻效果圖去俾你睇。呢個款式呢個效果，你係咪想要咁個樣嘅？包括每隻顏色做出嚟，佢都會有個效果俾你睇咗先嘅。選啱你覺得係真係咁個樣想要啦，我哋再嚟實際去生產嘅。OK。呢個酒櫃係呢個酒櫃嗱，好似呢種咁樣，咪做咗個成面嘅玻璃嘅門咯，係咯，非常之有質感㗎。有啲櫃門你同樣都可以咁樣去訂做㗎。好似我業主就係咁，佢中意用呢種玻璃門嘅。OK，咁再過嚟呢一區咧，我哋仲有啲場景化嘅，做咗成間房嗱。咁呢一個房間咧，正好適合主人房比較大嘅戶。冇錯啦，嗱呢啲訂製嘅櫃體全部呢個位置就陷入去啱先講嘅，可以做一部電視啦都得啦呢種嚇。然後呢一邊咧就梳妝台個區域啦。咁呢啲櫃嘅話，你如果覺得咁樣照住呢邊唔好咧，仲可以做翻轉櫃啊。係翻轉鏡、翻轉鏡、摺疊鏡係啦。咁呢啲咧就係成個房間嘅一個佈局啦。頭頂咧仲做埋啲一個吊頂呢啲東西嘅。而且呢個位置仲有亮點喎。呢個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咁呢個係一個 U 字形嘅衣帽間呢種設計嚇。當然睇翻你個單位咧有冇咁樣嘅一個設計戶型啦。但係呢啲呢啲材質嘅同埋我哋呢啲款式嘅櫃咧，全部都可以咁樣訂製翻嘅。係，同埋嘅話呢個位置我諗到咗咧，我哋平時好多客戶朋友咧，佢買嘅戶型咧，佢個主人房嘅廁所門咧係對住間床嘅。咁我哋之前都有顯示過，同大家講咧係可以兩邊咧就放衣櫃，然後呢個位置加裝個趟門啦，咁就可以擋住嗰個廁所啦。係啊，呢啲都係可以做訂製嘅。咁呢啲咧喺我哋呢一個工廠店呢度，全部都可以幫你一訂製翻嘅。好，咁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同樣都有其他嘅一啲場景訂製。係呢個喺呢邊係一個我哋嘅智能個面板嘅呢邊係。呢啲智能面板咧，我哋同樣都可以訂製嘅。咁呢啲咧呢個位置係啦，呢度係模擬我哋嘅一個飄窗位。我哋開翻先，燈光全開，燈光。咦？係啦，OK，得啦，開翻。嗱，佢就啲燈咧就做咗有冷暖雙色嘅或者三色嘅一個組合都 OK 嘅。呢啲咧就係模擬翻個飄窗位，但係佢咧有啲係剝得到噶嘛，剝得到咧佢下邊就可以做翻啲櫃體啊咁樣。呢個我睇下點開先，好似係個手唔知點入，我都唔知。嗱咁樣，有個佢係嗰種叫做
反彈櫃嘅，反彈軌道嗰種設計啊。係。咁呢啲窗簾咧，亦都係可以訂製。我哋陣間同大家去睇下窗簾款式嚇。嗯。咁呢度咧，就係呢啲床就係我哋芝華士嘅5星床墊啦。嗯。即係呢啲大品牌喺呢度同樣都可以做到，因為佢哋本身係廠家，佢有做代工啊等等嘅一個訂製化嘅，係啦。呢度呢啲咧櫃體咧，你到時候都可以根據你自己嘅中意嘅款式去。佢呢個櫃面就偏嗰種奶油風啦。係啦。咁如果呢個智能嘅話咧，佢俾大家顯示啱先冇撳到嘅就係開咗之後你開呢個和室展示啦，燈光全開同燈光全關嘅嚇。係啦。好，我哋關翻先啊！呢啲唔同嘅款。轉。我關咗佢先。OK。佢係現時關閉嘅。咁呢啲走廊位嘅訂製咧，同樣你都可以咁樣做下，去參考翻，做翻一啲長身嘅一啲訂製展示啊，令你成個單位裏邊咧更加有藝術感嘅感覺都得嘅。咁嚟翻呢度咧，同樣都係我哋啲家私啦，好似呢啲咁嘅真皮大4人位4200蚊，3000係啦，3.2米嘅。OK。其實我覺得嗰個幾特別嘅。呢張咧，我覺得係佢係布藝梳化啦，但係好腍啊，坐落好舒服啊。佢應該係中間嘅填充物嘅比例咧做得比較好啦嚇。好似呢啲咁樣嘅一個電視嘅背景櫃啦，做得都 OK 嘅。不過咧呢種款就會比較偏翻復古啲，唔係個個人都會中意嚇。咁呢啲床墊海馬7星嘅床墊，同埋我哋啲梳化啊，咁呢啲全部都係會比較多呢個皮色顏色啊，唔同嘅顏色可以去揀嘅。係啦。總之，反正揀啱為止，啱你自己嘅就 O K 噶啦。冇錯。好，咁我哋再穿翻過嚟呢邊睇住個台階嚇。喺呢度都仲有其他嘅。係咯。款式可以揀嘅。反正款式係非常之多嘅，我哋就嚟到現場可以逐個揀嚇。我哋穿翻出嚟先嚇。佢呢個展廳其實都好大嘅，因為咧佢有每一個區位啦，係專門係整邊一種類型嘅產品都有嘅。比如你話可能想要做埋呢啲咁樣嘅一個款式嘅燈啊，都可以訂製翻嘅。當然唔係個個都中意咁嘅藝術燈嚇。咁我哋再過嚟對面呢邊睇下我哋啲床啊嚇。嗱，咁呢啲床咧就全部都係我哋席夢思嘅一啲床墊。你想要實啲有支撐力啲又得，係啦。我哋之前有位業主講嗰句話叫做：我中意咧硬得嚟又有啲腍，腍得嚟又有啲硬。要支撐性好，真係可以做到有呢種嘅，係啦。係啦，咁包括佢嘅床架嘅呢個高度啦，其實都可以訂製嘅，同埋呢一個嘢，即係可以抬起身呢個嘢，要唔要都可以揀，都可以訂製嘅。呢種咁樣嘅一個落架。收落架嘅床咧，亦都係可以選翻呢種款式訂製，然後搭配個床墊咧，我哋可以選翻隔離呢種床墊個厚度咧，我亦都可以做翻，薄啲又得，厚啲又得嚇，我哋都可以訂製化嘅。呢個就係工廠店嘅優勢。冇錯啦，OK 係嘛？咁啊，呢啲款式咧都係非常之多揀，包括呢個靠背嘅款式都係有唔同嘅，我哋都可以搞。好似呢啲咁樣嘅有翻一個包裹式嘅，然後表面係一個毛絨。呢個種翻毛皮嘅，望起身就好有質感。係啦，好舒服嘅呢種質感係嘛？係今日 Iris 咧腸胃有啲唔係好舒服啦，面色有啲差，我就唔上鏡啦。呢個咧佢就係表面咧，佢個填充物係比較腍嘅，但係咧你坐落去之後咧，佢下邊係實嘅，即係有嗰種支撐力嘅。係啊，咁呢度咧佢就我唔知佢點諗，又擺咗張我哋嘅好似翡翠色嘅台啦嚇。有少少唔係好大啦。實際台咧喺隔離嘅，我帶大家睇。咁然後如果話平時想個頸椎舒服啲，其實都可以揀翻呢種咁嘅乳膠枕。乳膠枕係啦，席夢思嘅乳膠枕。嗱咁呢度咧就我哋比如話選翻嘅呢啲展示材質唔同嘅一個呢個填充層，佢啲材質全部都有展示翻出嚟嘅。咁隔離呢邊咧就我哋有選翻睇翻啲台凳嘅餐台餐凳噶啦。咁呢啲唔同嘅款式，包括呢個皮面嘅呢啲有少少似表面有種閃靈靈嗰種磨砂唔係磨砂嗰種叫咩啊？即係下邊有啲流沙嘅嗰種質感嘅。同埋呢一張凳咧，我哋之前係試坐過，覺得呢張凳坐起身係好舒服嚇，尤其是如果係話你腰椎唔舒服嘅話。因為佢點解咧？佢呢個位置嘅弧度咧係啱好啲頂住呢條腰椎有支撐，同埋呢兩邊咧係包裹住，有啲似咩咧？嗱，因為我做男仔咧比較中意車啦，所以咧我第一個諗到嘅反應就係呢張凳好似賽車嘅筒椅啊！嗰種感覺，成個包裹感係完全唔一樣嘅。OK，咁然後仲有其他呢啲款式啦。呢種款咧就係有個專門嘅靠枕嘅，一體式喺上邊嘅，係啦。咁呢種款亦都有，而且係有唔同顏色可以揀嘅。係。咁再嚟好似呢啲台咧，亦都有摺疊嘅。係啦，呢種摺疊，我記得呢個好似係轉㗎嘛。試下先。呢咁樣嘅。轉嘅。係啦，
轉出嚟，然後咧我哋就會收翻落去，變翻成一張4人長位台。，其實6人位都 OK 嘅喎。佢前面呢圓個台嘅話，其實兩邊坐都係㗎啦。呢邊兩個，咁再加2個嘛。係係啦，你想坐得闊啲，咁咪轉翻出嚟，變翻成咁樣嘅一個圓台咯。咁咪坐得比較舒服咯。我哋經常拍片喺啲單位裏邊都會講下，俾大家參考選邊啲款啊台啊，可以可能即係可以嗰個靈活性啊比較大啦。咁呢種咧就比較原木式嘅。原木式呢個咧都係旋轉嘅。都係旋轉嘅呢個。哇！不過呢個咧，我記得我當時可能冇睇，呢個係拉出嚟嘅。佢係下邊咧，佢唔係硬板嚟嘅，佢呢個係下邊係嗰種木材，係啦嗱咁樣氹翻出嚟嘅。下邊你睇翻呢個架，好有特色嘅。我哋睇翻下邊呢個結構，佢全部咧呢個機構全部係用木整嘅，好有嗰種機械感啊，好舒服嘅感覺啊，真係嗱。咁呢種咧就係普通嘅常見嘅嗰種硬板設計嘅，然後同埋呢啲金屬腳嘅，係啦。反正你諗到個款喺呢度都有 ，OK 都係可以睇嘅。係咁，隔離亦都有展示咗其他風格嘅。哇！呢種就真係好古老啦。係啊，好古老。係啦。呢個都係啊，呢個都好古老。係啊。特別係嗰個櫃啊。睇翻自己中意啦，因為每個人口味唔一樣㗎。咁我哋再過去隔離睇下我哋嘅窗簾區嚇。窗簾咧同樣可以做到一個訂製化嘅呢度。反正咧，全部你成間屋裏邊要訂製嘅啲嘢咧，呢度都有晒㗎啦。係啦，睇翻我哋呢個窗簾區呢度，咁窗簾區呢邊咧，好似呢種咁樣嘅布藝材質啦，係啦，同埋個上面呢個咧係一個電動窗簾嚟嘅。係，我哋都可以做訂製，電動又得，普通嘅拉鏈又得，係啦，咁佢全部採用嘅咧係雙色拼色嘅，後邊咧係一個遮光材質，表面咧就係你中意嘅款式，外在睇。係啊，平時週末休息想瞓懶覺咧，就好適合揀呢種遮光。冇錯，好啦，咁再過嚟呢邊咧。咁就係我哋嘅呢啲好似馬卡龍粉啊，上面嘅圖案咧係一啲好似蘆葦嘅花咁樣浮雕咁嘅感覺咯。係咯，浮雕啦。咁後邊咧亦都係啲遮光材料，佢係雙面材料嘅，唔係單層嘅嗰種嘅。咁背後咧仲可以有呢啲窗紗啊，可以選嘅。咁啊搭配翻一齊用都得嘅。唔同嘅款式。OK。呢邊都係啲窗紗，呢個光咧可能會有少少唔太明顯。因為窗紗咧佢就本身就係透光嘅，但係你呢種咧就遮光嘅嗱，你一拉埋之後，你會發現睇唔到入邊嘅光啦。係啦，咁然後呢一個都係窗簾嚟嘅，咁因為我鏡頭咧受呢度嘅燈光影響啦，所以望起身會有少少藍嚇。呢種就係紗狀嚟嘅窗紗嚟嘅，咁呢種款咧就係比較文藝風嘅，呢種比較適合啲。哇！我覺得呢個好中意係去雲南搞民宿嘅人揀嘅呢種。係啦，好啦，咁啊再過嚟呢邊嗱，簡單睇下啲款式先。呢種咧就有少少似瑪麗風啦嚇。OK，咁仲有呢啲。全部藍色嘅呢種咧，就前後遮光層同埋表面嘅面料咧，兩個都類似同樣一個差唔多似顏色嘅，就唔會採用兩種撞色咁樣嘅。Hello，我哋又嚟啦，嚟過嚟拍攝下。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啲塗料嘅可以選嘅一個款式嚇，可以睇到。係牆面啊，呢度都有展示嘅呢個牆面嘅。嗱，我可以望起身咧，佢係有嗰種藝術漆嘅感覺咯，呢個似藝術漆，呢個粉色嘅藍色，其實我比較中意嗰隻藍色，好得意呢隻色啊，係咯。同埋我覺得如果係個頂咧，個天花頂咧搞嗰種類似星空閃閃嗰種咧都好好睇。冇錯，所以我同大家講到咧，呢度就唔單單係話淨係做家私啦、家具啦咁樣嘅，因為我都識佢哋李總，其實都知道佢哋就係做呢個裝修出身啦。屬於高端一啲嘅呢種材質啦，因為佢呢個設計嘅話咧就比較偏嗰種文藝風啊，有啲似嗰種咧民國時期啊。嚇？係咪民國時期嗰啲？係啊，民國時期富貴人家嗰種啊。係啊，同埋啲旗袍啊、啲裙啊嗰種定製嘅。呢個好舒服啊！呢個材質。摸落去，佢表面睇落去唔係話好滑，但係摸落去滑。絨面嘅。係咯，每一隻材質嘅摸落去嘅感覺都係唔一樣嘅。OK，咁佢呢度咧就全部有一啲款式可以揀嘅。係啦，我哋有咩布料、材質、款式、顏色，全部呢個咧都有詳細嘅一個色卡俾你睇嘅。因為呢個展廳呢度就有限，冇辦法全部展示晒出嚟啦。係啦。好，咁我哋再過去睇下其他嘅區。咁呢邊咧就辦公區嚟嘅，簡單睇下，因為呢度都好大啊嚇。係啦，咁我哋咧全部上面寫設計解決問題、創意創造價值嚇。呢邊都係辦公區。係啦，我哋啲設計師嘅工作區，我哋就唔行啦。咁往前行咧，仲有其他嗰種櫃體訂製嘅一啲展示嘅。我哋再過去同大家睇下，反正一鏡到底呢度非常之大嘅。
呢度只係其中一個展廳區域嚟嘅啫。係。咁呢一間工廠店咧，平時除咗話深圳客戶嚟之外咧，其實都唔少香港客戶咧，唔少㗎，我哋啱先都見到有啊。嗱，好似呢度咧就係我哋啲洗手間啊，啲訂製嘅啲櫃體啊、訂製啊等等嘅一個款式。同埋呢一個位置下，俾大家睇睇下。咁如果話我哋嘅陽台想搞陽台伴侶咧，呢個位置都要搞咗一個款式咁樣俾大家睇嘅。咁呢啲咧就可以用，如果你係封窗咧，可以採用普通嘅板材又得。如果你係唔封窗嘅情況下咧，就會建議你採用翻鋁合金嘅形式，因為要防止撇水會勾爛嘅。冇錯。如果你話齋買一個洗空一體或者係齋個洗衣機咧，就一個。咁如果我哋上面要加一個另外嘅空間嘅，就喺呢個位置，根據翻你嘅需求嚟訂製。佢係設計師會幫你出圖訂製翻嘅，唔係一定係呢個固定款式嘅。包括呢度需唔需要加呢啲咁個橫梁啊，全部都可以做嘅，係啦。係。OK。小心。咁呢度公共衞生間我哋就唔入去啦。係啦。有聞臭。係。好，咁睇翻呢邊。呢邊咧，我哋啲廚具區，我哋啲廚房區，嗱，呢啲全部啲吊櫃啊、地櫃啊，啲設計款式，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新穎嘅，嗱，全部咧一體式，露台下邊就做我哋嘅一啲擺翻我哋啲碗碗碟碟啊架。甚至呢個位置訂製預留翻嚟搞一個消毒櫃啦，或者係洗碗機都 OK 嘅。呢入邊全部訂製都做咗燈嘅，呢一拉開咧就開燈，一關翻咧嗱個緩衝嘅就關燈，全部都係可以展示俾大家睇下嘅。嗱。幾有質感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類似一種吧台櫃嘅設計即係如果有啲中意喺自己嘅廳裏邊會做一個間隔吧台咧，咁呢度放啲酒啊，放啲我哋嘅即係唔係好常用嘅雜物啊擺上去都係 OK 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又係啲酒櫃嘅一個訂製啦。同埋呢種咧好有質感啊，佢係用啲皮質去做嘅。不過佢就係嗰種佢冇做軌道嘅，佢就係成個咁樣放入去嵌入去內嵌式嘅，係啦，所以你就會發現佢喺入邊可能會有啲晃動，因為佢成隻可以攞得出嚟嘅。佢就係咁放入去嘅咋。係啊。不過其實都好嘅，壞咗我就換一個。係啦，因為呢啲皮質嘅咧，你整軌道嘅咧，唔係咁咩㗎。咁而好似呢種嘅話，佢就啲櫃全部呢啲把手嘅款式咧，都係可以揀，有啲係用呢種斜入式嘅位置留一條罅，或者呢度斜入式咁樣掹開。有啲咧就中意咁樣做一個嵌喺入邊嘅一個藝術感嘅設計嘅把手。傳統嗰種咧就直接喺呢度整拉環咁樣，但係嗰種咧而家就淘汰，好多人用㗎啦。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客廳嘅一個設計展示嘅。我從呢個位置俾大家睇。呢度咧就做咗啲長身嘅軟包啦，我哋呢啲用板材去做嘅。咁呢種咧，呢一張台咧，我就覺得佢好適合嗰種別墅佢嘅下沉式嘅嗰個廳我哋負1樓嘅嗰個廳咧做呢種台咧就非常之舒服嘅。咁同埋呢啲背面嘅個背景牆咧，佢採用嘅其實你睇落係咪好似瓷磚嘅感覺啊？實際上咧佢係膚感板材嚟嘅。係。咁我哋上次帶客戶過嚟睇咧，佢就係諗住想個背景牆咧就做成呢種款啦。係啦，我業主就係想做呢種款嘅，非常之好睇嘅。好舒服嗰個感覺，你摸落去有質感啦。咁呢邊咧又係我哋嘅一個房間嘅啲訂製，可以睇翻下。同樣咁包括咗呢啲牆身，你做咁樣嘅一個藝術感嘅軟包咧，一樣都可以幫你做翻嘅。佢呢度係搭配嘅，呢度咧係布包，呢度咧係膚感材。咁再加上呢一度咧就係有啲乜特嘅一個設計感嘅嗰種軟包嚟嘅，全部都係可以根據你嘅一個需求去訂製嘅。咁呢度咧就係一體式嘅一個衣帽間。就唔係話單獨嗰種衣帽間啦，包括呢啲咁嘅長身係啦，電視本身牆都係間房夠大咧就可以搞呢種嘅電視㗎啦。咁如果你個別墅嗰種咧，可以做咁樣嘅一個，因為別墅嘅空間咧比較大啊嘛，咁可以做翻呢啲咁樣嘅通鋪式嘅，成個房間裏邊咁大咧，可以做翻我哋呢啲咁樣嘅訂製啦。呢度咧就係書房嘅一個設計格局一個大嘅書台啦，放部電腦啦，下邊全部有啲我哋啲櫃啊咁樣嘅一個設計。嗰啲場景展示全部都已經搞晒出嚟。同埋咧，我好中意呢隻櫃嘅佢個呢一個設計款式，佢有啲似流水流雲嘅感覺。個瓷磚啦，但係佢冇發光嗰種。係啦，其實咧佢係將啲燈內嵌喺入邊中間嘅，所以咧佢一着咗之後咧就喺好似成塊板透光嘅感覺，好舒服嘅。同埋好似呢啲中意做玻璃嘅款式啦，呢成個櫃都係做玻璃嘅。入邊當然啦，你話唔中意，即係你嘅隱私暴露出嚟嘅，或者講你覺得喺屋企你自己都唔係好中意咁樣將啲衫露咗睇到咧，就唔做呢種板材。但係有啲人中意咁樣做嘅係嘛？係咁好似呢啲把手嘅款式，細到呢個把手嘅款式都係可以揀嘅，全部一拉開就感應着燈嘅。OK， 都係，反正款式多多，設計
隨得你揀。咁我哋再過去呢一邊嚇，呢邊仲有一個其他嘅我哋嘅廚房區嘅嗱，好似呢度咧，我哋啲酒櫃啊，啲酒櫃咧適合做喺邊度咧？我哋轉個鏡頭睇下，呢種酒櫃咧就非常之有格調啦嚇，我哋係適合做翻喺嗰啲餐邊嘅酒櫃啊，好似我哋星河丹提嗰啲款式，嗰隻南北通啊，可以喺嗰個餐廳位嗰個位置咧做翻咁樣嘅一個酒櫃嚇，就可以有業主就中意咁樣去做噶啦。OK。咁然後呢度咧就我哋中央廚房嘅呢種中央廚房嘅設計咧，就適合翻我哋嘅一啲別墅產品啦。咁啊非常之大嘅空間，中央或者係大平層。係啦，中間做個大島台，四周咧就放翻我哋啲操作台啊、酒櫃啊等等嘅。OK。不過有需要都可以根據翻你屋企嘅尺寸戶型去定製。冇錯，嗱細節到呢個位置，我哋啲烘烤箱啊，全部都可以嵌入牆式咁樣去做嘅。OK， 全部都可以包喺牆體入邊嘅，係啦，嗱，係啦，咁佢本身係同呢個牆咧。係一體式咁樣去嵌咗入去嘅，我睇下呢個係咪一撳佢然後反彈啊？呢個應該唔係彈出式嘅，我睇下呢個位置啊，佢呢個位置係咁樣開嘅，係啦係啦，都搞咗有燈帶嘅。係啊，當然啦，呢個咧，我覺得佢就如果做翻一個呢個位置咧，係做一個斜入式嘅，或者呢度下邊。有個位去拉方便開好多。係啦，因為佢呢個位置嵌入咗呢部之後咧，佢就少咗個咩，你要咁樣拉咯，係啦。即係當然呢個設計，到時候會根據你嘅需要，你想用咩款式。嗱，好似呢種唔係幾好啦。嗱，我哋調翻個鏡頭睇下，呢個位置咧，佢就設計咗條咁樣嘅縫入去，伸隻手入去咁樣拉嘅。即係隱藏式嘅嗰種拉手，就唔會話係好似突出嚟太過於咩咯。呢種就全部都係玻璃嘅設計㗎啦。係，呢度都有一啲材料嘅展示嘅。係啦，呢啲係我哋嘅上邊啲塊台嘅材質板材嚇，啲岩石嚇，我哋啲岩板滿天星嚇，呢啲單色嘅大理石設計，呢種咧就係板材。呢個板材係咩咧？係我哋下邊呢個櫃體嘅主體嘅板材嚟嘅。OK， 嗱我哋陣間都可以過去同大家睇下。係，好似見到嗰邊咧有板材，有唔同嘅板材可以選擇嘅。當然佢都好似呢啲櫃體，我仲可以選擇翻呢種咁樣嘅溝咗嗰個皮面嚇，皮面訂製嘅，全部加埋呢啲燈帶。OK， 我哋拉開睇下啦。開一下，關咗。啱先係着住。哦，係喎。咁樣呢種咧就係我哋上面加咗一個伸縮架。不過我唔係知佢呢個伸縮架係點樣。哦，佢係拼接嘅。OK， 我冚翻佢先，我唔係好識整，我由佢哋嚟整翻啦。呢啲咧就係錯開，我唔知佢呢個架係做乜嘢用啊嚇。反正咧就可以拉翻出、拉翻入，可以旋轉嘅呢個位置。OK，我記得仲有一個咧，佢係有一個做咗一個翻轉鏡，都幾好睇嘅。我唔記得係邊一個櫃。Hello，有玩啦。係啊。啱先嗰位咧就係我哋大經理嚇，亦都係我朋友嚟嘅。係呢個就係客戶嗰個客堂區啦，然後佢哋而家帶緊嗰批客戶咧都係香港客嚟嘅。嗱，包括咗呢啲咁樣嘅星盤嘅訂製咧，佢全部都有得可以做得到呢啲款式啊，好多嘅款式可以揀嘅。OK， 反正呢度咧就你入咗嚟之後，好似行迷宮咁行都得噶。我帶大家睇下啲板材先啦。過嚟呢邊。嗱，我哋喺呢度呢個位置。嗱，咁呢度咧就有唔同嘅我哋啲材料材質啊，設計款式，好似呢種咧，佢就有啲似木質板啊，係啦。咁下邊呢啲咧唔同嘅板材，全部表面嘅即係嗰種表面嘅嗰種摸落去嘅紋路啊，全部咧都可以訂製化可以選擇噶啦。呢啲咧有啲似嗰啲山水畫。咁呢種咧就係有啲似。咩咧？科技感嘅感覺。呢種望落去好似鋁合金，但係實際咧佢係板材嚟嘅。拉呢啲叫做拉絲工藝。非常之舒服嘅望落去都。當然啦，嗱你中意好似大理石嘅材質咧，亦都有好似咁樣嘅。你係咪以為佢係一塊大理石啊？實際唔係，佢係一個我哋嘅包咗，表面係光面嘅大理石紋嘅。咁後邊咧係磨砂嘅。呢啲係我哋板材嚟嘅啫。呢邊都仲有展示區。係啦，嗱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啲板材區嚟嘅，可以展示俾大家睇嘅嚇，非常之多。包括呢個咧係咩咧？我哋做唔同嘅呢啲櫃嘅拉手嘅款式，係啦嗱，咁抽一塊俾大家睇下先。佢呢個款式咧就係咁樣一個斜個位 L 字形咁樣佢一個款式嚟嘅。
然後唔同嘅咁然後呢度入邊咧就係佢內部嘅材料嘅一個展示啦。係啦嚇，呢種咧屬於我哋嘅歐松複合板，呢種板咧比較適合翻做我哋啲櫃門，因為點解咧？做櫃門佢用呢種板佢就唔會容易變形，係啦。而接觸到我哋地面嘅咧就唔可以用呢啲板啦嚇，就需要用翻其他嘅唔容易滲水啊發泡嗰種啦。嗱，呢度所有嘅一個板材嘅類型咧，都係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需求啦，同埋喜好，然後去揀嘅。各大品牌啦，我哋木根山板材啊呢啲嚇，好太太嘅美嘉麗啊等等啊嚇，呢啲咧我哋嘅拉環把手啊全部都有嘅，呢啲就係我哋有帶五金嘅把手 ，OK， 全部都係非常之多嘅款式可以揀啦。咁然後嗰邊嘅話咧都可以睇到一啲簽單嘅一個情況嘅。OK， 我哋行出嚟呢度簽單嘅一個情況，我哋俾大家睇下先嚇。嗱，呢度你如果簽單之後咧，都有啲獎勵啊，啲卜金蛋類似買樓咁樣噶啦嚇。咁呢度咧，我哋睇翻下上邊咧有別墅做別墅嘅一啲嗱67.3萬，人哋做咗使成60-70萬做呢啲訂製同埋家私嘅嚇。咁呢啲70幾萬全部都有嚇，15萬嘅有啲甚至過100萬都係有嘅。OK， 咁平嘅又平做嚇，平有平做啦。咁平嘅咧，我哋做翻睇下。嗱5-6萬蚊嘅，6萬4蚊嘅，5萬幾蚊、4萬幾蚊，全部3萬幾蚊都有，反正豐儉由人嘅。佢呢個位置咧佢呢個廠咧就係深圳啦、本身惠州啦，同埋周邊嘅城市，包括香港啦，佢哋都有做嘅。冇錯啦咁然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工廠呢個車間嚟嘅，我哋陣間咧都可以行過去同大家去睇睇嘅呢個工廠區嘅一個情況。好啦，咁依家咧就過到嚟我哋呢一個工廠區呢邊嘅，咁依家呢一個工廠區咧係做我哋嘅櫃體嘅訂製同埋啲板材嘅加工嘅嚇，咁我而家都可以睇到上邊擺咗好多啲材料啦嚇，我哋啲板材，不過簡單睇下啦，呢邊就咁依家咧呢個時間係我哋工人去咗食飯嘅一個時間嚇，休息時間，所以咧呢度就全部機器停低，我哋先可以過嚟拍啦，唔係安全問題嘅話就唔俾入嚟拍嘅。咁好似呢啲嘅話，我哋就係做翻一啲長身嘅硬包啦嚇，亦都可以叫軟包啦，係啦，裝飾嘅一啲板嚟嘅。嗱，好似呢啲咁樣，咁呢啲咧有，比如有啲人中意喺個牆，即係電視背景牆嗰度啦，做呢啲板中間挖一塊空嘅出嚟，冚部電視入去嘅。係呢啲全部都係啲後期嘅個人需求嘅裝飾啦。訂製化，需求訂製嘅。呢個應該已經係做好咗啦，然後準備打包送過去啦。然後送過去，到時候咧就上門安裝嘅。嗱，咁板材咧全部都可以睇到，佢有唔同嘅顏色啦，啡色、白色係奶白色嘅，係啦。咁如果係話我哋過嚟呢邊揀款式嘅話咧，都可以同埋我哋一齊入嚟呢度參觀一下，然後睇下自己想要邊一種板材嘅。冇錯。咁佢咧有分為咗，我哋簡單講下基礎嘅，就比如我哋嘅多層實木板啦，我哋嘅歐松板啦等等。咁歐松板啊呢啲咧就適合做櫃門嘅。咁你嘅多層實木板呢啲咧，佢就係做我哋嘅櫃體嘅，係啦。咁前面咧就係佢啲生產機器啦、流程啦，咁我哋就唔往前行。係啦，因為安全問題啦，咁佢哋都擔心，即係話我哋入嚟拍攝咧都唔可以話太靠近啲機器嘅。雖然而家停工啦，但係佢哋嗰邊咧都仲有一啲倉儲。係啦，呢個位置咧就係啲做好嘅板材咧，佢全部做咗一個倉存喺度嘅，係啦，可以睇到。咁我哋再過嚟呢邊睇下，嗱對面呢度咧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啲床墊啊、床褥啊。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嘅喎，邊一個？呢個係咩款式啊？國御府咩？邊一個位置？然後呢個係木馬嘅邊一個樓盤嘅，全部都已經打包好喺呢度。係嘅。然後咧，對面就係我哋做啲床墊啊、床褥啊同啲家私嘅一個發貨區域、倉存區域嘅。咁佢呢度咧就非常之大嘅一個工廠區嚟嘅。咁我哋一個對面呢棟樓就係我哋嘅一個展廳區域啦嚇。咁展廳成4000幾平方，再加上工廠呢邊又有2000幾平方，加埋我哋轉翻成，即係講香港尺數咁計咧，係去到咗成7萬幾尺㗎。係啦，成7萬尺咁大嘅一個區域嚟嘅。OK。好啦，咁同大家睇完呢個全屋嘅一啲家私啦，同埋我哋全屋訂製嘅產品之後啦，咁亦都帶大家睇咗我哋嘅工廠範圍啦嚇。咁咧翻嚟到我哋呢個展廳呢邊，同大家簡單總結下我哋呢一個今期介紹嘅工廠店嘅一個情況啦嚇。咁呢一邊咧，我哋成個展廳咧就成4000平方嘅，咁再加埋我哋嘅工廠嗰邊又有2000幾平方啦，加埋成6000幾平方，轉翻成大家即係香港嘅尺數理解咧，去到差唔多6-7萬尺咁大嘅一個工廠店嚟嘅。所以呢度咧，我哋品類大家啱先亦都睇到非常之齊全嘅，唔似你話去到可能某間路邊嘅家私店咁樣啦，可能就零星幾個款式
而且係只有成品可以揀，又唔可以訂製。呢度咧就細到，比如呢張我哋嘅茶几啦，表面嘅呢一個岩板，你選咩顏色、咩材質嚇，下邊嘅呢個櫃體，你想要做咩板材，要點樣做咩款式嘅櫃，以及咧你係咪可以要表面做啲皮面嘅軟包，或者下邊呢個腳嚇，想要用咩款式嘅，全部都可以訂製翻。又或者好似我哋對面啱先睇嘅呢啲台凳凳啊、餐台餐凳啊，都可以自由組合訂製嘅，以及啲床啊嘅厚度啊、硬度啊、軟腍程度，全部都可以幫大家訂製嘅。呢種先係真真正正叫做訂製化家居啊！因為呢度係工廠店，所以先可以做到嘅。咁其實咧，我坐喺呢個位置咧，我都好中意呢張梳化，同大家去介紹下先嚇。佢呢個款，你有冇發現咧？好闊呢個位，其實放喺廳度，如果係翻嚟好攰嘅時候咧，啱低都可以當一張床去使用，可以瞓覺噶啦。咁你而家平時用咧，又可以拉翻埋嚟咁啦。嗱，同啱先同大家介紹嗰款咧，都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咁樣咧就可以啱啦。如果你瞓覺時放低佢啦，係嘛？所以呢度咧款式就多到你眼花撩亂，任你揀都得嘅。咁仲有啲朋友仔話：阿華啲啊，咁同你做開咁熟啦，我買埋家私啦。咁有啲地方可能想要做翻啲訂製化嘅改動啊，比如我可能有間房可以剝得到，剝咗埲牆想做個橫廳，或者做下其他嘅改動，比如話我哋做下風窗啊等等，咁可唔可以喺呢度做埋一齊咧？因為都唔想揾咁多間公司走嚟走去咁攰啦，係咪啊嚇？咁都可以俾個答案大家嘅。喺呢度咧，我哋就唔單止可以做翻呢啲櫃嘅訂製、家私嘅訂製或者成品家私嘅，仲可以幫你做埋一啲局部嘅改動啦。咁啊，包括咗風窗，包括咗啱先講嘅剝牆啊，或者係我哋啲牆身想要改啲藝術漆啊、天花想下改下藝術漆啊等等嘅改動咧，都可以幫大家做埋到嘅。OK 咁然後咧，我哋呢一個工廠店依家咧，仲有啲成品家私有啲做到套餐啦。比如你可能買成品家私嘅話，最低1萬啱先介紹嗰個15888啦都有啦。咁要貴嘅話，去到18000、19000、25000、26000啊等等嘅都有嘅。咁甚至乎有啲朋友仔想有冇啲套餐我可以包埋一啲櫃啊咁樣咧都有嘅嚇。咁我哋都可以有個49888嘅一個套餐咧，亦都可以幫大家去包埋有一部分嘅一啲櫃體嘅訂製。當然啦，4萬零蚊咧可能係一個細戶型咁。假如果你話可能啲百幾方嘅大戶型，你想要做好全面嘅櫃體訂製，或者有啲某啲地方嘅特色加裝啦，咁可能個價錢仲會去即係加少少亦有嘅嚇。反正豐儉由人，平嘅萬零蚊亦可以搞到。貴嘅，你可能啱先我睇過嗰個簽單場啦，你可能有啲人真係想要豪華裝修，70-80萬都有嘅，甚至別墅裝修，我見過有啲客戶咧，佢係做到幾百萬抌落去裝修，都好正常嘅，就係呢啲咁嘅家居嘅一個改動，再加埋啲可能啲硬裝部分咧，成千萬嘅裝修都有嘅，所以呢個就係豐儉由人咁解啦。我哋常見嘅單位咧，反正基本上咧，你3-5萬、6-7萬嚇，或者7到10萬咧，你可以做到好靚。基本上咧，你住得舒舒服服，全部都可以搞掂晒噶啦。好似我哋之前咧喺淡水有個單位有個業主咧，佢做咗全屋訂製家私啦。咁佢搞埋使咗10幾萬咧，亦都搞得我想去個單位度參觀嚟啊，都做得好靚，好有特色嘅。佢咧全部啲牆身咧做咗啲藝術漆，有啲似熒光漆咁樣嘅。頂上咧又似星空頂啦，咁又有做埋咗全屋嘅一個智能家居啦，都幾唔錯嘅嚇。俾條思路大家去參考翻啫。反正根據自己嘅預算嚟，少有少做，平有平做，貴亦有貴做。你有呢個需求揾到華啲呢邊咧，我哋都可以幫你去訂製發出翻呢個方案嘅。我哋帶你過嚟呢度咧，亦有額外嘅一個折扣，唔同你話可能喺市面上咁樣去揾嘅咧。你揾到嘅店鋪咧，大多數嗰個價錢都會比較貴翻少少啊嘛。咁今期出翻呢期節目咧，去俾翻各位粉絲朋友去睇翻，咁就唔係話淨係揾咗華啲呢邊買樓，你先至可以帶你嚟買呢個家私做呢個訂製嘅。即係如果你有呢個需要，你喺呢邊無論揾邊個買咗樓，我一樣可以接你嘅單，都可以幫你去做翻，帶你嚟喺呢度買翻我哋啲家私啦，啲做翻啲床褥啊，或者等等嘅一啲啲櫃體啊等等嘅訂製啦，包括咗風窗嘅訂製啦，全部都可以幫你去做翻嘅。
OK， 係啦，補充翻一點啦，咁我哋咧依家暫時仲有呢一個家私嘅一個補貼國保嘅，咁如果你到時過嚟到現場咧，我哋都可以幫你睇睇下符唔符合呢個資格，可唔可以攞翻到呢一個國保，仲可以額外咧平翻15%嘅，有機會可以即係攞多呢個補貼。呢個咧就係由國家俾到大家嘅補貼嚟嘅。當然啦，需要嚟翻現場，我哋幫你去睇下符唔符合呢個條件，可唔可以攞到嘅嚇。而且你如果唔識嘅話，我哋過嚟到現場都可以去手把手教你去操作，幫你去嘗試攞呢個補貼嘅。當然呢個仲要睇翻國家嘅補貼係幾時會結束翻，有可能突然之間冇咗都唔定嘅。OK， 而且佢依家發券亦都係不定時咁樣發券嘅，所以都係以實際到時過翻嚟咧，我哋都會去幫你操作，嘗試攞翻呢個補貼，有機會咧仲會額外再即係平翻啲咁解啦嚇，係啦。好啦，咁我哋後續咧就亦都會再同大家出翻一系列介紹翻我哋其他嘅，包括咗家電啦、裝修啦等等嘅一啲售後服務啦，去俾大家參考翻。咁如果信得過華啲夫婦為人嘅話，亦都可以揾翻我哋呢一邊去幫手幫你做翻我哋嘅一啲家私家電嘅購置啊、訂製化嘅改動啊，以及咧我哋啲硬裝嘅裝修改動啊，都係冇問題嘅。好啦，咁今期對於我哋嘅呢一個家私嘅呢一個訂製化改造嘅呢一個部分嘅介紹咧，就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